入埋個我個樣對。咁啊唔使嘅，唔使嗱。今日咧就嚟到呢個 CM Concept 啦，CM Concept 啦。咁啊，呢其實咧就你有幾副啤牌咧幾吸引我嘅，就係呢一個鐵甲萬能。鐵甲萬能俠啦。真係哇！咁我又唔係鐵甲萬能 fans，咁不過我係哥斯拉 fans。不過可唔可以解釋話，喂，點解又出咗兩款嘅？係啦，咁咧呢個哥斯拉咧，我哋暫時係冇得賣嘅，因為呢個 IP 已經過咗期啦。哎呀，咁俾大家睇。係啦。冇得買，咁即係上船拍買啦，又要。係啊，真係，因為而家外國咧都有啲客咧買我哋呢副牌啦，跟住因為我哋而家冇得賣嘅原因咧，所以佢都被炒，都有被炒。喂，點解你出到係斷咗貨又唔再生產咧？點解？我哋唔係唔生產，我哋嘅 IP 過期。IP 過期，咁今日嘅呢個 display 真係唔賣得㗎啦咁樣。咁可以睇下呢個啦，我哋呢個換味性比較強嘅一個 Free and Deep 中指貓嘅合作啦。係啦，都係我哋自己由頭到尾設計嘅一啲牌啦。嗱，可以睇啦，佢個盒係咁樣嘅。咁呢個盒咧都係自己相機咁樣嘅，點解好似？係啦，其實佢嘅主題咧係星際恐懼。係啦。sorry，我感覺到係舊款嗰啲相機嗰啲 camera 嘅一個 James Bond 嘅類似嘅咁樣啦咁可以睇，其實我啲牌都好靚嘅，呢啲卡背咧都係我哋自己畫啦。咁我睇翻前面咧，呢啲都係設計師自己畫嘅。係啦。咁佢都仲有白色版啦。喂，有冇興趣咧？就即係不如咁樣啦。嗱，我呢度我相信咧，我睇我條片都有好多 James Bond 嘅 fans 嘅。咁有冇開始即係將啲即係舊版嘅 James Bond 嘅，譬如呢個辛康納利或者係Roger Moore 嘅一啲經典場面咁攞出嚟變成啤牌咁樣咧？我哋可以考慮下嘅，即係可能未來有啲咁嘅機會啦。咁 showcase 我哋喺呢度現場賣最出名，即係最高人氣嘅。最高人氣係 OK。咁我睇下啦，呢一個係一個外國比較出名嘅 IP 叫做刺客信條啦。咁咧，我哋 Version One 咧已經喺外國買斷貨㗎。有買斷貨。係啦。而家即場有得買㗎嘛？係嘛？呢個咧 Version Two 咧係未有得賣住嘅。呢個你見到呢度有個 con 嘅，點解呢個係俾你抽獎啊？呢個係抽獎。咁咧，我哋可以單獨買啦，都可以。如果你買一個 box set 咧，即係呢個係 collector set 啦，呢個係 half break set 啦。咁咧，如果你買 box set 嘅話咧，入邊就會有個 con 嘅。咁呢度仲有一個 A 史嘅 cut 牌器喎，呢個。呢個貼牌咧，呢個係非賣品嚟嘅。係啦。咁我睇下面呢個啦其中一個比較出名其中 IP 啦，係啦，比較無味啦可能。有啲咁有啲活動嘅嘢嘅，咁但係我自己又已經睇到有呢一個鹹蛋喎，咁鹹蛋有呢一個係迪迦喎，呢個係。呢個未出住嘅，但係咧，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哋嘅版先。咁咧，佢好特別㗎，即係好似呢個超人咁樣咧。個胸口識着光嘅。係啦。3分鐘嘟嘟咁哇！真係。係啦，咁扣翻去咧，佢就會熄燈。佢自己過咗時間都會熄。我就不嬲，即係如果係玩開啤牌咧，通常啲人咧通常會喜歡係 bicycle 啦，同埋呢個 3v11即係T11啦。因為佢哋嗰個啤牌個設計咧，佢連盒邊盒裏邊都設計埋，連張貼紙都設計埋嘅。我哋都係連盒入邊都設計埋㗎，你可以睇下啦。我哋有呢個鋼金技術啦，或者可以睇下面衣服，因為衣服咧係而家已經賣緊㗎。咁鐵甲萬能俠相信大家都認識啦，係咪？咁咧，我哋有呢個鋼金技術啦，係見唔見到？哇，好靚，好靚，好靚。係啦，咁咧，我哋呢啲 card back 咧都係我自己設計師畫㗎啦。我前面呢度咧都係設計師畫。哇，好靚！喂，咁呢度點解有兩個版？一個特別版就係啦，咁你見到特別版280、220，咁普通版就係經典版120，咁點解係？係啦，其實點解咧？因為我哋特別版咧係限量2000副嘅。咁咧佢賣完之後咧，我哋就會再重印㗎啦。咁樣樣。咁可以睇下啦，特別版其實佢好有質感嘅。哇！佢咧係佢隻眼咧可以睇。哇！係啦。咁咧後面都好靚。嗱，其實我自己中意 T11嘅啤牌咧，因為佢係打開個盒入邊咧，佢連個貼紙連個盒邊盒蓋都 design 埋嘅。嗱，呢啲盒邊盒蓋都 design 埋。咁呢啲係佢哋個精心嗰個嘅啤牌設計，就係希望令到唔係中意鐵甲萬能俠嘅 fans 都儲一個鐵甲萬能俠 fans 或者儲一個 collection 嘅。咁呢個其實你哋花咗都幾耐時間去設計呢個盒邊咧？嗱，呢個盒邊盒蓋啦，盒入邊啦，咁你花咗幾耐時間咁設計咧？真係好有心機喎！哇，2張 wallpaper 喎。
我哋由頭，如果計由攞 IP 開始到即係而家成品 show 出嚟俾大家睇，我諗我問下先。OK。係。都差唔多一年。一年，哦。咁可以睇埋呢普通版啦，其實佢普通版都唔普通㗎。咁如果你有兩副，係啦，如果你兩副啦，你睇佢正面咧平平無奇，但係反過嚟咧，呢個內購啦，呢啲內購咧，以前如果係睇翻一啲叫日本嘅特攝片咧，其實都有啲叫嘅一啲叫做日本嘅動畫，或者出翻啲刊物咧，係會有內購圖嘅，即係譬如佢哋Gundam啊嗰啲係成日出㗎啦。咁可以睇啦。大機械人系列啊，呢啲呢啲成人嘅中意懷舊㗎啦係啦，我哋副牌咧都好好睇。哇！好正好正。係啦。咁呢啲咧就比較動漫向啦。咁啊，其實有一啲其實頭先嗰個刺客咧就係比較上係一啲叫做電玩向啦。咁呢度我睇到一款咧就係叫做係老夫子香港本地品牌喎。咁你有啲咩分別咧？大家嘅童年回憶。幾錢買今日即場買？老夫子我哋而家仲未買得住。即係又要等到去呢一個暑假嗰個動漫節啊，或者係可能要5、6月啦，就到時就有得買啦。但係而家都差唔多finalize㗎啦。咁我今日有啲乜嘢係即場買？除咗係鐵甲萬能俠之外，中指貓啦，中指貓可以買或者去出邊個櫃度睇下。係。係啦，可以睇啦。呢個 collection 都係啦。頭先你講嘅呢個有啲似相機嘅星際恐懼啦，可以買啦。James Bond 嘅咁樣啊。咁咧仲有我哋自己 IP 嘅魔術師啦。魔術師。係啦，佢呢個都好特別嘅。咁咧佢呢個係特別版啦，如果唔介意可以入邊睇下啦。佢特別版咧係佢隻手咧，嗰魔術師隻手咧係可以喐。咁我哋睇下啦，呢一副。咁咧，係啦。OK，哇喺10號。係啦，佢張卡咧係可以變嘅。咁樣。咁咧你可以睇啦，我哋嘅盒咧都係有呢個燙金啦。咁你開入邊咧，盒依度都有啦。好靚喎，盒邊好靚。咁但我自己比較中意咧啲係連個盒蓋啊、盒邊啊、盒貼紙都 design 埋。都有呢個燙金技術啦。OK。咁咧睇翻入邊嗰啲卡咧，好復古啊 ，retro 啊。都係我哋設計師自己設計啦，都有燙金啦，係就咁樣啦，比較特別嘅牌啦。之後咧，我哋都有佢依個系列咧，其實仲有其他兩副牌都好特別嘅。例如依一個啦，依一副牌咧，佢係 Club Edition 啦，街磚嘅 Edition。咁咧，佢都係有依個應該有嘅依個燙金技術，但係咧，佢入邊副牌咧就同佢盒一樣，全部都係黑白色嘅。係啦，就係啦，全部都係黑白色。OK， 哇，好正。咁其實咧就即係呢度都有 Sherlock Holmes 啦，即係呢一個叫做福爾摩斯啦。咁啊又係唔係喺本地，又係 IP 授權問題，今日唔可以本地出售啦。嗱，呢個唔一樣，呢個係咧我哋自己，呢個係韓國。係呢個仲未有得賣，呢個而家現場冇得賣啦，但係我哋官網係有得賣嘅。其實咁你有冇卡片咧？請問？有我嘅卡片。係啦。OK 啦，咁我 OK 啦，咁嗱，我而家咧就係攞咗張卡片啦。咁其實咧我都想問埋最後一個問題嘅。咁嗱，譬如咁樣啦，嗱呢啲啤牌咧。如果喺 3V11 咧 T11嘅系列咧，佢個網站度咧，佢話咗啦，佢係最尾咧，佢有3個，其實 3V11咧係有3個宗旨嘅。第一個宗旨咧就係你 design 到靚到設計到係唔係佢，譬如唔係 Harry Potter 唔係星戰嘅 fans 都想儲嗰個 collection 嘅。咁第二個咧就係將嗰樣嘢咧，將個 design 做到極致嘅，即係盒邊啊、盒蓋啊都做到極致極靚嘅。咁第三樣嘢咧，其實咧佢哋一個係佢 sell 一樣嘢，佢就話 We are not selling cards, we are selling magician。即係話佢係將呢副啤牌，譬如呢啲啤牌，或者係呢啲啤牌係 sponsor 俾一啲叫做係 Las Vegas 嘅啤牌，即係一啲 magic show 嘅表演嘉賓，然之後佢去攞嗰副啤牌表演，然之後拍啲短視頻，之後係去表演啲
一啲啤牌嘅魔術。咁即係上去網站咧睇佢啤牌嘅咯喎，即係睇佢啲 magician 嘅表演嘉賓嘅嘢。咁因為佢 sponsor 咗去俾嗰個 magician 啊嘛。咁你哋譬如你香港有一個比較出名嘅甄澤權啦，咁啊上過加拿大魔法王啦，有冇打算都 sponsor 埋俾佢去做sponsorship， 即係提供啲啤牌俾佢咧？呢個問題有啲難啊！我揾另一個。哦。咁啊喺呢段時間咧，我哋睇下啦。嗱呢度咧有一副聊齋嘅。咁聊齋咧咁有聶小倩啦，咁有啲係當然係佢嘅寧采臣啊，呢啲比較上咧係中國畫風。咁一講到聊齋咧，咁唔使問㗎啦，咁啊一定係狐仙啊，又或者女鬼啊，又或者有啲一啲蛇妖啊，咁呢啲嗱咁睇到啦。啊咁樣樣，打開本書 design 到咁樣樣，啊咁樣樣，呢咪靚咯，呢啲有個設計啦。咁另外咧，我又再去睇下呢個 corner 啦。咁啊，嗰啲自家嘅一啲 design 設計啦，話雪輝塔喎，雪輝啊，有啲非常之哇，好多淨係盒 collection 啊，即係啲草封面啊，都有排草啊。啊，雪輝塔遲啲出真人版啊，真人版街位又出啊，不過俾人惡搞話係唔好得啊。不過又係一啲叫做係我哋嘅童年嘅即係呢啲叫做係回憶啦。係，我想問翻個問題啦。係咁，其實咧就係因為咧就喺 3V11咧係其實咧係佢係一個賣點，就係佢將佢呢啲啤牌咧 sponsor 俾啲 magician， 即係喺呢啲 magician 咧魔術師全部都係一啲Las Vegas 表演魔術嗰啲㗎嘛，或者街頭魔法嘅 magician。咁然之後佢拍條片就其實上佢網站睇佢啲魔術表演，但係咧嗰啲魔術師全部用緊佢副啤牌，因為連最新嗰套電影非常道啦嚇，即係都係 sponsor 埋俾電影嘅，係啊。咁你哋有冇將來會唔會打算係 sponsor 俾一啲叫做 magician 啊、Las Vegas 嘅魔法師啊，譬如香港嘅甄澤權咁樣咧，街頭魔法王咁樣咧？我哋好 open to 任何合作嘅，其實都 open 任何合作，即係例如係合作嗰樣嘢，我哋都可以傾嘅。OK，咁啊應該我自己個人應該咧就係主動送翻1-2副啤牌俾甄澤權啊，等佢咧就拍條短片視頻玩下先咁樣咯，係咯。好啊，你燒下啲啊。OK，唔該晒，拜拜。OK，今日報道咁多先。